打人添喎！打人喎！哇！你都咁樣鏟埋嚟仲打人，多打人唔該。打人添報警喎！先啦！我報咗警啦。着拖鞋已經瀨嘢啦，揸車着拖鞋，仲要咁樣出事，伏低佢啦，擺上咗佢啦。打我老婆啊！而家。報警啦！你報警啦！你唔好同佢嘈啦，唔好同佢嘈啦。你冚我老婆做咩先？係啊，佢仲打人喎，好似哇幾惡啊！睇下你睇下佢。唔好打你啊！哎呀，係啊，你做乜打我老婆？你打老婆做乜嘢啊？點解恐懼而家？你點解打我老婆啊？好撚驚而家，冇得打！哇！千祈唔好還手啊！錄咗啦，千祈唔好還手啊！揸 Benz 唔係大晒㗎，咁樣揸車。千祈唔好喐手啊嗱！係啊，你喐手就大鑊啊！哇！你你而家社會啊，好驚啊！喂，最好影埋個車牌啊！咪影啦！係。係啊，你落嚟啦，咁啊！即係咁多惡人嘅，原來冇批到。話佢打人啊嘛，佢。唔該，你介唔介做證人？頭先有警察嚟緊啊，唔該。做啦，做證。啊，影啊影佢。我俾個片佢睇咪得咯，唔使啦，擺上網已經得啦。做啦！哎呀，你快打嚟啊！嚟啊！喂，你好啊！你好啊！做咩嘢？你好啊！做咩嘢？你好啊！打人啊！哇！妨礙司法公正添，如果你咁講就。佢咁樣啊！錄咗啦，有幾套片。